咁嚟到我哋 Order Flow Bootcamp 嘅第三集啦，咁第一、二集咧就簡單介紹咗 Order Flow Blueprint、總之 Volume Profile 嘅背景資料啦，有啲最基本嘅 Market Auction 係點樣做緊啦，點解價格會喐啦，點解有時價格喐得咁快啦，同埋究竟點解 Price Action 同 Order Flow 嘅 Trader 有一個分別之處，就係講緊點解佢哋 Order Flow Trader 有機會係可以買得早啲啊。點解有啲 order flow 嘅 trader 係知道得更加多嘅嘢？咁應該頭先都同大家講得七七八八噶啦，第一、二集嗰度。咁今日開始即係呢度第三集啦，咁就會真係再講深入少少啦，就真係去到 auction market theory 啊，甚至後面係liquid auction theory 呢啲都會再同大家再仔細啲介紹啦。咁計上一集有少少嘢未講，就繼續講埋佢啦。咁既然大家知道你點樣用 Footprint Chart Order Flow 呢啲最基本 concept 之後咧，咁其實你要點樣去獲取呢一啲 data 咧？咁其實呢個市場上面咧有三種 data，你可能聽過啦，有 Level One 啦、Level Two 啦，甚至咧其實有 Level Three 嘅 data 嘅。咁 Level Three 大家可能會聽得少啲啦，但係其實都有人用緊嘅。咁最 basic 啦，level one data 啦，我哋叫做 top of book 啦，就係講緊而家呢一個成交價最近嘅兩張 limit order。舉個例子，而家係99個半，咁你淨係會睇到最近嘅兩張 limit order 係幾多個啫？譬如你會見到而家99個半，你咪見到100同埋99呢度都有兩個limit order set 咗喺呢度咯。咁呢個就叫做 level one top of book 嘅 market。你可以話 market data 啊、data feed 啊、price data feed 啊都可以啦。咁呢個情況就我哋都好足夠噶呢個資訊，因為我哋如果淨係睇 candlestick 嘅話，咁你既然你而家 show 到價格係點樣喐嘅時候，咁你都會有 candlestick 啦，同埋你都會知道最近而家 market price 嘅兩個 price 究竟有幾多張 limit order 擺咗喺嗰度啦。咁呢個就係我哋講緊 level one 嘅 data 啦。咁之後就有咩啊？就有 level two 啦，叫做 full market depth 啦，或者有啲人就叫 DOM 或者叫 market depth of market 呢啲，咁都係好相似嘅啫。咁其實你講緊depth of market level one level two 有咩分別咧？咁你睇幅圖咧，應該都睇得出有咩分別啦。就係講緊你會見到多啲嘅 order，你會見到多少少嘅 order 啦，多少少嘅 limit order 啦。咁點解會見到多少少嘅 limit order，或者即係呢啲 limit order 對於我哋嚟講有咩用咧？其實你就係可以好清楚咁見到究竟邊一個 level 係譬如一啲整數嘅價格位啊，100蚊、200蚊呢啲。咁如果呢啲係個整數位咧，咁對於我哋嚟講係有個心理關口啊嘛。咁如果你要印證呢個想法嘅時候，你咪要去呢個DOM 上面睇咯，Depth of Market 上面睇，或者就喺呢個 Market Depth 度睇咯。咁通常咧，你就會見到好大嘅幾張 limit order stack 咗喺度啦。譬如就係舉個數字，如果係105啦，舉個例子呢一個位。咁有機會係個好重大嘅心理關口，或者一啲 resisting 嘅位啦。咁可能就有100張 order stack 咗喺度。咁你呢個情況咪見到咯。咁通常level two depth of market 咧就見到五甚至更多啦，最少都會提供最近嗰5個 level 啦，一定係會更多噶啦。所以呢一樣嘢咧就會對我哋睇得更加多嘅嘢，就你可以知道究竟邊一個價格位係有好多嘅 limit order 等緊俾人 hit。咁有機會佢哋就會講緊做一個你可以話stop hunt 啊、liquidity hunt 啊、limit order hunt 呢啲啊，咁都可以喺 level two market depth 上面睇到啦。咁既然有 level one、level two 啦，咁頭先都講過，仲有 level three 啊。咁其實 level three 係咩咧？你可能未聽過啦，叫做 MBO 啦，MBO。咁其實 MBO 係乜嘢？就係講緊其實佢就係一個更加深入少少嘅 order 啦，或者更加深入少少嘅 order flow 啦。就係因為頭先呢度咧，我哋見到就係有幾多張 order 擺咗喺呢度啊嘛。就譬如呢個 order，即係104呢個價格位，你見到有總共係有6張嘅 order，6張嘅 limit order、limit sell order 係等緊俾人 hit 噶嘛。但係你可唔可以保證呢6張都係嚟自同一個人咧？我哋冇辦法肯定呢一件事噶嘛。咁有乜嘢可以見，即係有乜嘢情況我哋可以見到啊？就係用 level three 呢個 data，MBO 呢一個 data 咯。
咁呢個情況就係講緊佢會將你所有市場上面 limit order 係直接分做唔同單數。咁譬如呢度頭先講緊100蚊呢度兩張單，咁佢如果真實情況，如果你有 level 3 data 咧，你就會見到啲咩啊？係1同埋1咯，即係有兩個 sellers 各擺咗一張嘅 limit sell order 喺100蚊呢個價格度咯。佢就會 show 一個我哋可以話係 resting 嘅 order ID 出嚟啦，好似你有一個真實嘅數字代表緊你嘅身份咁樣啦。同時間咧，如果我哋講緊準備 market price 係有6同埋4 hit 呢啲，你有機會見到啦。咁喺 MBO 呢一個情況咧，你係甚至會見到原來佢6同4唔係同一個人嚟嘅喎，原來佢 market order 咧係分咗兩組，係有一個人想買5張 market order。係有一個人想買一張嘅 market order，同埋 sell order market order 就係有兩張分別嚟自兩個人啦。咁呢個就係 MBO 我哋講緊。究竟你同 level 1、level 2有分別啦？咁隨住你 level 提升，咁你睇到嘅嘢就越多啦。但係咧，我建議大家，如果你係初學 order flow 或者你有諗做 order flow 咧，其實你有 level 2 data 都好足夠噶啦，即係呢個情況下，因為大家暫時新手未去到，或者就係啱啱開始學咧，冇需要真係去到咁仔細去睇呢啲我哋講 level 3啊或者 MBO 呢啲 market order。咁大致上就係咁樣介紹翻嚟，究竟有 data fit 上面有乜嘢分別？你聽到咩 level 1、level 2 data？第一級市場數據，第二級市場數據係乜嘢？咁呢度頭先就同大家解釋咗咯。咁最出名嘅嗰啲，或者再講多一次啦。頭先就係 level 1、level 2、level 3已經講晒啦。咁你 level 1都好夠噶啦，就係你喺 footprint 啊、volume profile 度呢度都講晒啦。因為你已經有passive 嘅 order show 咗出嚟，同埋你有歷史嘅交易咗嘅數據啊嘛，所以你係可以睇到 footprint chart 同埋 volume profile 呢啲啦。但係你個資訊始終有限啦，因為我哋冇辦法睇到一個好深入、好上面嘅數字或者好下面嘅數字啊嘛。就可能唔係咁適合做一個你如果要 hit limit order，你想知道邊一個價格位有啲好長嘅訂單，好多訂單 stack 咗喺嗰度，咁 level 1可能唔夠啦，但係 level 2就會夠啦，所以就好適合你做 DOM 嘅分析啦。咁 level 3咧就係 MBO 咯，我哋講緊提供埋你嘅 order ID 啦，你啲零碎嘅交易就要組合埋一齊，你係完全咧更加咧係一個方便嘅方法俾大家知道你啲 iceberg 嘅 order 喺邊度啊。因為如果你係講緊 iceberg order 咧，你係會見到啲好整齊嘅數字，譬如就係10咁樣咯。咁呢個情況下，你咪知道原來有人想喺呢度不斷推個價格，不斷有俾 pressure 去，唔俾佢買上去，或者唔俾佢買翻落去咯。咁呢個就係 MBO 嘅嘢啦。咁level 1、level 2有個總稱叫 MBP 啦，就叫market by price 冇記錯嘅話，咁 MBO 就係 market by order 啦，因為你 order ID 啊嘛，你 level 3有，咁 level 1、2就係 market by price，就係嗰個價格位有幾多張market limit order 啦，嗰個情況。咁呢個就係 data feed 嘅特點啦。咁最出名或者最多人用，咁都係呢幾個我哋講緊order flow 即係 data feed 上面提供嘅公司啦。咁就有 DXFeed 啊、Rithmic 啊同埋 CQG 啲嘅啫。咁大家如果知道嘅話，咁其實 CQG 就係你平時用開 Tradefeed 啦，Trading Feed 呢就係 CQG 提供啦。咁 Rithmic 咧就係另外一個好出名嘅 data feed 啦。咁你通常用嘅 platform 就係 Quant Tower 啊、Zaria Chart 啊、ATAS 呢啲，咁就可能冇咁多 price action 嘅 trader 用，但係你 order flow 嘅 trader 都好多人用呢啲 Rithmic 嘅即係 data feed 啦，因為佢價格上面唔同啦，同埋佢個 delay 上面都有唔同啦，講緊係1ms 或者係再細啲嘅單位，我哋講緊。咁呢個情況，大家咧其實 subscribe 邊一個都可以啦，因為你冇咩分別，冇咩大致上嘅分別，但係你要睇翻你自己嘅 broker 係用緊邊一個 data feed 啦。如果你對 order flow trading 有興趣嘅話，咁你之後就再留意翻啦，問下 AI 啊，或者問下我啦，有時間就。咁呢個就係最 common 嗰啲 data feed 上面嘅嘢啦。咁呢度就講得七七八八啦，咁就係啲 background information 就講得差唔多講晒噶啦。咁真係會到我哋要尊重或者要唔係尊重，即係要重視一個位啦，就係你個 auction market theory 啦，最出名嘅一個利用 order flow 或者 footprint 嘅嘢就叫 AMT 啦，auction market theory 啦。咁其實 auction market theory 係講緊啲咩咧？其實簡單啲嚟講，就係將市場睇做一種雙向拍賣嘅機制啦。
我哋嘅價格嘅功能唔係攞嚟預測啲嘢啊，或者唔係攞嚟證明啲乜嘢啊。其實我哋價格或者我哋講緊成個financial 嘅 market，成個金融市場咧，係透過不斷有種持續嘅試探同埋測試啊，揾一個最可以促成到交易同埋提高交易可能性嘅價格水平。簡單啲嚟講，就係你價格嘅功能，譬如點解你一定一個資產要有個數字嚟代替佢，即係要俾一個數字嘅價格代替佢咧？係因為我哋想知道邊一個價格位係最多人願意喺呢度交易，最多人想喺呢個位買入，或者最多人想喺呢個位賣出，咁從而間就可以令到越嚟越多人參與呢個市場入邊，或者就係呢啲資產流動嘅速度咪越嚟越快咯。咁其實 auction market theory 就係將個市場睇做一種雙向拍賣嘅機制啦，同埋其實價格嘅意義就係要揾出邊一個位置係最有一個可以交易嘅可能性，或者就係促進到交易嘅一個水平啦，你可以當做。咁其實咧，你有三個大原則你要知道啦，就係其實講緊市場呢樣嘢咧，第一個咧就係 price discovery 啦，就係價格發現呢樣嘢，就係講緊啲咩啊？市場係透過拍賣嘅呢個機制，不斷去測試一個價格水平，即係不斷向上測試或者不斷向下測試。如果價格過高嘅時候咧，你可以點啊？你咪吸引到啲買方咯，啲人咪願意喺高位賣出去咯，因為越高賣出去，咁我咪賺到越多錢咯。價格過低嘅時候，咪吸引翻啲買方咯，因為平啊嘛，你平你都想買多啲啦，就算你有 discount，你咪想買多啲咯。同埋呢樣嘢最終咧就會達成一個價格，就係兩邊都好平衡嘅時候，就不斷咁樣促成交易咯。其實你價格就係不斷點解要向上向下喐，就係因為我哋想知道邊個價格位係對於買家或者賣家嚟講吸引啲。而我哋不斷向上向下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哋要簡單啲嚟講，就係你要不斷買入賣出啦，或者就係不斷出貨入貨呢啲嘢咯。咁呢個就係講緊 auction market theory 第一樣或者係最基本嘅 concept，就係其實你所有做緊嘅嘢都係我哋價格要去探測一啲區域，就係促進一啲買家或者賣家入嚟呢個市場度進行交易，同埋我哋嘅目標就係揾邊一個價格位可以有一個最能促成交易嘅一個地區。咁第二個原則就係講緊 value area 呢樣嘢，你要知道市場上面咧，如果你有讀數學或者一啲統計學上面嘅嘢，你應該知道 normal distribution 正態分佈係點樣啦。就係講緊一個，就舉個例子，人嘅高度或者人嘅智商其實係跟一個我哋講嘅呢一個 chart 分佈噶嘛。咁呢個就係叫 normal distribution 啦。其實你金融市場或者我哋講緊 trading 嘅嘢咧，其實都好似嘅。呢個一日嘅市場，或者我哋講緊成日嘅市場交易落嚟咧，你又可以畫到一幅咁樣嘅圖出嚟嘅，一定。我哋就會講呢一個68%或者68.2啦，再準確少少，就係我哋講緊個 value area，就係個價值嘅區域。呢個區域就代表緊係買賣雙方都認同嘅一個合理嘅價格範圍，就係買嗰邊覺得呢度唔平唔貴啊，我可以接受呢個位買入咯。同埋賣嗰邊都係唔平唔貴啊，我可以接受呢個價格位賣出去咯。呢一個講緊 value area 嘅 concept 好重要嘅，之後會不斷提到同埋不斷用到啦。佢都可以衍生一啲好多唔同嘅 concept 出嚟，去用 order flow trading 呢樣嘢。咁其實呢度就大家可以有一個思考去諗下啦，就係講緊當如果價格擺脫咗呢個 value area 嘅時候，咁我係咪應該翻入嚟咧？因為我講緊，如果你頭先有聽得清楚嘅話，你 auction market theory 就係為咗去一個價格位置，就係可以促進兩邊係咁交易噶嘛。咁如果價格高得滯，咁我係咪應該價格要落翻去呢個 value area 入邊去促進雙方進行交易咧？價格低得滯，我係咪又要升翻上去，去翻呢個 value area 入邊呢個價值嘅區域入邊，再促進大家交易咧？咁呢樣嘢大家可以諗一諗啦，之後可以再印證翻你嘅諗法啱唔啱啦？咁再講多次就係個市場68.2% 就係個 value area 啦。咁第三樣嘢咧就係個核心原則，最尾一個就係 balance 同埋 imbalance 啦，平衡同埋失衡。咁平衡咧就簡單啲嚟講啦，就係價格喺個區間入邊橫行啦，即係咁bounce 上下上下上下。好似一個通道咁樣喐㗎咋，佢唔會有啲突然之間衝上去或者突然之間衝落去啦。咁對於我哋嚟講就係買賣嘅力量好平衡、好平均啦。
但係咧都有啲情況就係 imbalance 啦，就係當一邊嘅力量主導咗我哋，一邊嘅力量大過另外一邊，咁價格就會突破到啦，同埋好快速咁去揾第二個 value area 出嚟，去揾第二個新嘅價值區域出嚟。舉個例子啦，如果而家買家 buyers 係勁過 sellers，勁過賣家嘅話，咁價格就會向上突破啦。向上突破去到邊一個位會停呢？直到有買家行出嚟同我講話，我覺得呢個價值我可以賣出啦，或者啲 buyers 話我呢個力去到呢個價值冇乜嘢力量咯，而家覺得太貴，我唔想再買啦。所以去到呢個情況咧，buyers 多翻啦，跟住 sellers 少翻啦，咁呢個情況咪又會係一個大家都覺得合理嘅區域咯。所以有時咧，你會見到啲 chart 行嘅路線咧，你可能有啲 sequence 會睇到㗎，譬如就係咁樣喐啦。跟住無端就有個突破上到嚟呢度，誒好似點解 stop 咗喎？跟住 retrace 啦，冇辦法再突破啦，跟住就翻嚟，再咁樣橫盤啦。咁你通常見到呢一個 range 嘅時候咧，其實你之後就可以用order flow 或者 volume profile 呢樣嘢嚟解釋啦，或者就係用 auction market theory 嚟解釋，因為大家本身係呢一個我哋講緊呢一個價值區域入邊進行上下交易噶嘛。咁呢個就係大家都覺得係一個合理嘅區域，就係買家覺得 OK 啦，唔係好貴啫，我可以接受呢個區域。但係賣家都會覺得 OK 啦，我覺得呢個區域我可以賣出去，因為有時我覺得 OK 啦。譬如就係頂端賣出，頂端賣出，跟住底部買入。咁呢個我哋講緊 value area 嘅位咧，之後會有一個圖俾大家睇啦。咁就係 volume profile 咯，咁就好似一個 bell curve 咁樣啦。68.2咧就會集中咗喺呢一個成交量度，即係68.2嘅成交量就會變咗呢一個 area 度咯。咁呢個就係我講 auction market theory 嘅一個 concept 啦。咁呢度就係一個最基本嘅介紹，就係有個三大原則你要明白嘅嘢啦。咁之後咧，我哋會再講多少少啦，就住呢個我哋講緊 auction market theory 呢樣嘢啦。咁要再同大家講一個新嘅 concept 啦，就係 fair price 或者 fair value 呢樣嘢啦。簡單啲嚟講，就係價格或者市場啦，短期內最認同一個位置。咁佢一定係咩啊？成交量最集中，同埋停留時間最長啦，買賣雙方都好平衡嘅一個區域啦。咁點解會咁講呢？就係因為你諗下，如果大家都覺得呢個價格係好 make sense 嘅，舉一個例子啦，你落街買衫餸飯，或者你去餐廳度買嘢食，咁50蚊呢個價格，大家可能對於即係你喺香港生活緊，你可能50蚊覺得一餐飯係一個午餐，可能好食少少嘅，咁你覺得係合理啊嘛？即係大多數人都覺得合理啦。舉個例子就係70%嘅人都覺得合理啦，呢個價格區域，咁大家咪會喺呢個價格不斷買入咯。只要呢餐飯係50蚊，咁我就可以接受，咁我咪係咁買咯。咁啲餐廳嘅員工就會話50蚊，咁我可能減埋成本價，我可以賺30蚊左右嘅。咁我都覺得50蚊呢個價值，竟然有咁多買家喺呢度，咁我都可以買啦。因為見到咁多買家情況，我覺得呢個價值都可以不斷賣出去，所以我會將呢個飯盒或者將呢一餐嘅嘢定喺50蚊度，咁就不斷製造，不斷賣翻出去啦。一旦價格升到60蚊，少咗人買，或者跌咗落40蚊，少咗人賣出去。咁咪交易量少咗咯，所以50蚊呢一樣嘢係一個 fair price 或者一個 fair value，係一個公平嘅價值，一個價值嘅區域，大家覺得最合理，所以成交量就會變到最多咯。咁呢個就係講緊個價值區啦。咁常見之後 volume profile 上面嘅嘢咧，佢就係一啲 high volume lots。或者最簡單嘅就叫做 value area 啦，最直接叫做 value area 啦。咁呢樣嘢大家諗一諗清楚，有冇生活啲例子其他可以用咧？其實你可以自己解釋俾自己聽啦。咁呢個就係 fair price 同埋 fair value 呢樣嘢咯。咁呢個情況就係以一個 chart 上面再同大家解釋少少啦。因為如果就咁講文字，大家可能會有啲 confuse 啦。咁呢個就係一個 daily 嘅 profile 咯，daily 嘅 volume profile 咯。咁呢度就係一日咁樣睇啦。橙色呢度咧就係我哋個 value area 68.2%，或者通常會寫做70%啦，咁都叫做 value area 呢樣嘢啦。咁你會見到其實價格大部分時間咧係喺呢一個 zone 入邊，即係藍色線同埋藍色線中間呢度不斷交易緊，好少時間會突破出去或者再突破出去，但係佢哋都會收翻嚟呢個 value area 入邊。
咁就好似印證翻我哋頭先講嘅嘢啦，不斷係喺個 failure area 入邊進行交易，或者市場咧係最多就係喺呢個 failure area 入邊進行上下嘅交易咯。咁你可能會發現到啲嘢啦，當市場嘗試向更高嘅更加高嘅價格拍賣嗰陣咧，往往係出現啲比較強嘅賣出嘅傾向啦。點解咧？你用 logic 去諗都明㗎啦。咁而家啲價格貴咗，咁咪越嚟越多 seller 想賣出去咯，因為我喺高位賣出，我咪賺得更加多嘅錢咯。咁對於啲 sellers 嚟講，就係你越高就越買，所以有時間你要突破上去，突破咗呢個 failure area 出面，我就會買落去，突破就會賣落去。咁呢度落去之後，咁同我哋頭先講嘅嘢相反啦。突破呢個 failure area 嘅時候咧，即係下方嘅時候，我哋就會有更加容易見到一個買入嘅傾向啦。因為而家價格平啊嘛。舉個例子，頭先個飯盒30蚊，咁你買唔買啊？一定更加多人入嚟買啦。如果而家餐飯盒係80蚊，咁咪越嚟越多人買出去，但係冇咁多人買咯。所以呢個平衡狀態，即係呢一個平衡嘅狀態啦，係咁喺呢個 range 入邊上下喐嘅話，就係我哋講緊被視為公平價值或者公平估值嘅直接體現啦，喺幅 chart 上面直接睇到俾我哋啦。所以呢一個區域就係我哋嘅 fair value area，我哋之後直接會叫 value area 噶啦。咁呢個情況大家都可以留一留意，究竟有冇啲嘢你可以見到咧？譬如就係呢藍色線係乜嘢，呢紅色線係乜嘢？咁之後會再同大家解釋啦。咁呢個就係我哋講緊個 volume profile 啦。呢一幅 chart 就係如果大家仲記得嘅話，就係一幅 volumetric 嘅一個 chart 啦。咁就係咩啊？volume by price 咯，就係同你講每一個價格位嘅成交量係幾多。咁呢個橙色區域就係我哋嘅 value area，就係我哋嘅 fair value area。對於我哋嚟講就係一個 fair price 咯，或者 fair value 咯，呢個情況。咁跟住咧，你就會見到啦，呢一個就係我哋頭先有提過嘅一個 chart 啦，就係一個我哋講緊 normal distribution 嘅一個 chart 啦，就係同我哋講緊你會大部分嘅數據咧，譬如你收集100個人，咁嗰100個人入邊咧，其實大部分嘅數值咧都會落喺一個比較平均嘅，即係喺 mean 附近啦，喺平均數嘅左右附近啦。咁大多數咧係會佔咗成個統計數字入邊嘅68%咯。咁呢度就係我哋講緊數字啲數學就唔搞咯，我都唔係好擅長啦。你 SD 呢啲咁，你2個 SD、3個 SD 呢啲咁95%、99.7%，咁呢啲有機會你如果對 normal distribution 或者對呢啲數字上面有興趣，咁你就自己再睇翻落去啦。咁呢個時候咧，大家可能會諗，究竟我知道呢啲嘢有乜嘢用咧？咁其實好直接咁做一個例子俾大家示範一下啦。就我哋講緊啲咩咧？有時我哋見到啦，我哋點樣用呢啲 normal distribution 呢啲咩 volume profile 呢啲嘢，其實好簡單嘅，就係你可以好簡單咁攞嚟判斷你個 bias 啦。咁呢度可以講少少預告俾大家聽啦，就係你見到呢一日落完嚟呢度之後啦。其實大家係咩啊？偏向接受呢一個 range 㗎嘛，即係我哋價格係接受呢一個 range，大家都覺得呢個 range 係一個好成功可以進行交易嘅一個地方啦，好容易促進到交易嘅一個地方啦。但係第二日發生啲咩事咧？第二日呢個 range 提咗上去喎，同埋價格開始探測緊一個新嘅區域啦，係咪俾大家接受啦？結果呢度發現啲咩啊？哦。我價格係俾人接受緊，點樣俾人接受？係越嚟越高咁樣俾人接受緊，即係啲咩啊？大家都開始接受呢個高啲嘅價格啦。咁我哋咪可以有一個 bias 係咩啊？第二日嘅價格都繼續向上俾人接受咯，向上俾人接受，再向上俾人接受，再向上俾人接受，再向上俾人接受。跟住呢度發生啲咩事啊？價格曾經再向上探索嘅時候，呢度失敗咗，落翻嚟呢度。雖然佢都係一個向上探索緊，同埋俾人接受咗個區域，但係啲咩啊？大家偏向開始覺得貴啦，所以曾經過一個高嘅區域俾人 reject 咗，俾人拒絕咗，落翻嚟呢度係一個低少少區域。咁我哋咪見到下一日係發生啲咩事啊？價格係直接插咗嚟呢度咯，係對於我哋嚟講係咩啊？大家覺得太貴啦，所以價格最尾最能促進交易嘅區域係反而落翻嚟呢度成個區域入邊咯。所以我哋會明白到一樣嘢啦，就係你用 chart 呢樣嘢，其實你可以最簡單咁明白到你 day to day 嘅一個 value 嘅 acceptance 啦。但係每一日
嘅 value，究竟大家係上一日同我講咗啲咩咧？係咪大家都願意接受一個更加高嘅價格，定係大家淨係願意一個接受低啲嘅價格咧？咁呢個就係一個最簡單嘅運用啦。咁之後再同大家再講多啲㗎啦，呢一方面。咁之後頭先提過探索呢個字啦，咁其實 auction market theory 入邊都有個好重要嘅 concept 就係 discovery 探索新嘅價格呢樣嘢啊。咁簡單啲嚟講就係當你價格離開咗個 value area 之後，向上向下探索新價格嘅時候，個 market participant 咧或者呢個市場嘅機制咧係咩啊？就會觀察有冇一個新一批嘅對手盤願意喺呢個接受一個新嘅水平入邊進行成交啊。咁呢個我哋講緊呢個過程咧就叫做 discovery 啦，就係市場揾一個新嘅價格接受區域，揾一個新嘅 value area 出嚟。咁舉少少好少新生活上面嘅例子，就係可能你係一個老細喺波鞋街入邊買波鞋嘅，咁你見到好多人排隊啦，咁即係代表咩啊？好多人願意買入，咁而家啲價格可能平得滯啦，咁我索性試探咁樣向上探索個價格咯，加價到100蚊或者加價100蚊咯，直接。咁如果仲有好多人買，係代表啲咩啊？代表呢一個價值大家都接受到啊嘛。咁呢個新嘅加價之後嘅100蚊，咪就係一個新嘅 value area 咯。或者就係我哋講緊啲咩啊？呢一個 discovery 呢個向上探索嘅過程，或者呢個結果同我哋講咩？就係成功咗咯。但係如果即刻冇人接貨，條隊即刻散開晒啦，咁咪代表啲咩啊？大家都拒絕咗呢個價格，咁自然而然我哋被逼就會落翻去之前個 value area 入邊，促進大家雙邊成交啦。咁呢個就係我哋講 discovery 啦。咁其實喺 chart 度咧都好明顯咁俾大家睇一睇啦，可以。譬如我哋講緊頭先價格喺呢一個 range 入邊進行緊交易噶嘛。但係而家有人啦，有啲 sellers 主動賣出啦，嘗試咩啊？嘗試向下探索個新價格咯。咁就睇有冇啲買家願意喺呢度同佢哋 match 翻咯。咁你見到價格一路繼續喐緊啦，一路向上緊啦。咁呢個情況我哋可以暫時知道啲咩啊？呢度就係大家唔接受咯，啲 buyers 唔接受呢一個價格，就係因為啲或者就係啲 sellers 開始覺得呢度 sell 太貴啦，或者太平啦，佢哋唔接 sell 唔到一個好嘅價錢出去啊。咁呢一個探索對於我哋嚟講，暫時咪就係失敗咗咯。咁你見到價格就自然上翻嚟呢度啦，又翻嚟呢一個 range 入邊啦。咁呢個就係一個 discovery 失敗嘅過程啦。咁因為如果 discovery 成功咧，譬如就係舉一個例子啦，就係譬如呢一個 range，我哋價格不斷喺呢個 range 入邊，跟住之後發生咗啲咩事啊？就有好多 buyers，你見到好多綠色方框加數字啦，好多 buyers 不斷向上推個價格，直到推到呢一個位。咁我哋咪同我哋講咗啲咩啊？哦，價格而家係一個新嘅價格，即係 value area 入邊，就係大家都接受呢個價格。結果就開始成交啦，結果又攞翻嚟啦，所以其實呢度長遠嚟睇都係咩啊？其實價格都係一個失敗嘅探索咯，就係探索唔到一個新嘅價格，對於我哋嚟講就係一個失敗嘅一個 discovery 嘅 price 嘅過程啦，對於我哋嚟講。咁跟住再講埋另外一樣嘢啦，就係頭先講過接受同唔接受呢樣嘢，咁其實好簡單嘅啫，你跟翻個 logic 就諗得清楚啦。當你價格入咗一個新嘅區域之後，如果成交量明顯咁增加，停留時間又長咗，代表啲咩啊？我而家啲交易咪好順利咁進行緊咯，就代表啲咩啊？市場大家大部分人都係投票投一個贊成票，就係哦呢個價格位，我哋雙方都覺得 OK，啲 buyers 覺得哦 OK 啦，算平啦，啲 sellers 覺得 OK 啦，唔係好即係我可以接受呢個價格賣出去啦，我可以繼續 sell 落去啦。咁呢個就係叫一個 acceptance，一個 price 上面或者一個 value 上面嘅 acceptance，一個接受咯。咁另一樣嘢就係 rejection 啦，就係譬如你見到價格一掂咗一個區域之後，就即刻衝翻落去或者衝翻上去。短暫嘅停留時間啦，同埋啲 volume 好低啊，好少啊，或者另外一個情況就係成交量雖然放大，但係冇辦法繼續推動佢哋向上，或者推動佢哋向下，最終反轉啦。咁其實背後講緊啲咩啊？市場唔接受呢個價格咯，或者啲 market participant 唔接受呢個價格咯，因為佢哋冇另外一邊嘅 support 咯，冇買家嘅 support，或者繼續冇 sellers 嘅 support 咯。咁舉個例子啦，特價雞蛋10蚊一盒，大家會搶到缺貨啦。咁就係大家都接受咗呢個 range 啊，因為我又有好多人入嚟買啦。咁超市都可以將呢啲存貨係咁賣出去啦。但係如果30蚊一盒係咩啊？你都唔會買啦，30蚊一盒雞蛋，所以大家都係睇兩眼就走咯。咁大家咪拒絕咗呢個價格咯。咁價格咪被逼要降落去先可以賣到出去咯。咁呢個情況同我哋頭先嘅例子都有啲相似啦。譬如就係講緊價格。呢度啊，擺脫咗個 range 向上探索完之後啦，
結果係咩啊？雖然成交量放大，但係咩啊？結果係衝翻落去啊嘛。咁而家唔夠 buyers，唔夠買家支撐住佢哋啦，呢個價格，所以咪落翻嚟咯，又落翻嚟呢個 range。咁呢個咪我哋就係講緊一個 rejection 咯，呢一個位咪就係一個拒絕嘅區域咯。呢個對於我哋嚟講。跟住頭先價格喺呢度擺脱咗呢個 range 啦，結果上翻嚟呢度，落翻嚟呢度又唔夠 buyer support 啦，咁呢個情況又係啲咩啊？咪又係唔夠 rejection，即係唔夠 buyer support，咁咪又係一個 rejection 嘅一個 range 咯。咁我哋見到啦，譬如而家價格行到上嚟啦，推動時候不斷推，而家我哋見到啲咩啊？呢度好似不斷有 buyer support 緊喎。咁呢個咪就係一個成功一個 acceptance，所以一個新嘅價格嘅接受咯。即係講緊啲咩啊？喺呢個區域入邊，啲 buyers 又願意買入啦，但係喺呢個區域入邊，啲 sellers 又願意喺呢度賣出喎。咁呢個咪我哋短暫嘅，我哋可以見到價格係不斷喺呢個 price range 入邊徘徊緊啦。咁呢個咪就係一個 failure 或者一個 price 上面嘅 acceptance 咯，呢一個位。咁呢個就係一個好簡單嘅道理啦，就係你 acceptance 同埋 rejection 呢樣嘢啦。咁之後最後一個仲要講嘅 concept 就係你努力同埋結果，就係你 effort 同埋 result 咯。咁簡單啲 effort 就係講緊買賣雙方曾經喺一個區域入邊嘅一個買賣嘅力量啦。我哋嘅目的係咩啊？推個價格令到自身獲利啊嘛。你做 long 你做多嘅，咁你咪努力將個價格推上去咯，咪令自己賺錢咯。或者大家一齊推個價格上去，令大家賺錢咯。但係 result 咧就係你努力之後有冇一個正比嘅結果啦。如果你係推好多人嘗試推上去，但係支 candle 結果係收落去喎，咁就對咩啊？你 effort 同個 result 係唔匹配咯。你根本你嘅努力係冇俾人冇一個正向嘅回報俾我哋咯。咁舉個例子啦，頭先呢度我哋講緊擺脱咗呢個 range 落嚟之後，呢度有兩組嘅 sellers 繼續主動賣緊落去啦。但係發生啲咩事啊？之後就即刻上翻嚟呢度喎，價格俾人推咗上去喎。咁呢個情況我哋講緊呢度嘅sellers 係咩啊？佢哋個 effort 係冇一個 result show 俾我哋睇咯。咁有 effort 有 result 係咩啊？就係呢啲 buyers 咯，買完之後價格不斷繼續仲 push 緊上去，大家仲係咁 push 緊上去。咁呢度所有綠色嘅 buyers 咪就係講緊佢哋嘅 effort 係有 result 個咯，個 result 咪出咗嚟咯。咁呢個就係我哋講緊最 basic 你 effort 同埋 result 之間嘅概念啦。大家可能係腦海度有一個少少嘅 concept 先啦。咁點樣運用咧？之後講緊第四集咧，會再同大家講得更加深入噶啦，就會講到 liquid auction theory 呢一樣嘢啦。咁希望大家呢度就係第三集要講嘅嘢啦。咁希望大家都係做 trading 賺得越嚟越多錢啦，profit pass 得越嚟越多啦，同埋出金越嚟越多啦，早日達到自己嘅目標同埋財富自由啦。咁我哋第四集再見啦，呢度。